好，大家好，啲師兄好高興要為大家介紹下。今年咧，我就識咗一個新朋友，咁佢係開花店嘅。咁佢個花店咧，原來喺我住嘅地方好近嘅啫，就喺大圍。咁咧，我哋經過商討之後咧，就覺得大家都理念好相近啦。咁同埋佢嘅 product 咧都好啱我哋放風水用嘅。因為點解咧？佢係一個花店嘅老闆啦，咁就做一啲好時興嘅好靚嘅盆栽啊！咁今年就啱啦。點解咧？今年咧佢都想擴大佢嘅生意模式。咁我諗下就係話，既然係咁嘅話，就不如我就提供一啲風水上邊或者係點樣可以增強我哋今年喺馬年嘅人緣運啊、感情運啊，仲有即係財運啦，係咪先？咁變咗今年非常之好啦。點解啊？呢間花店咧，其實叫咩名咧 ？OK， 佢印咗好多呢啲好精美嘅卡片紙啊，喺佢自己嘅店鋪嗰度啦，派俾啲客啦。咁另外咧就擺咗佢自己嘅 Facebook 同埋Instagram 啦，仲有係 IG 啦。OK， 好。咁佢本身咧就聽我分析嘅意見，今年咧就係九宮飛星啦。咁我哋其實都知噶啦。咁呢個9號嘅靚星喜慶星咧，就飛到去東南位。咁我就建議佢就設計一啲紫色嘅或者粉色嘅人緣色嘅一啲助旺顏色嘅擺設盆栽，咁就去令到希望丙午年能夠想增加呢個人緣運嘅感情運嘅財運嘅人咧，有一個好嘅一個產品可以利用，一啲都唔迷信嘅。我自己學玄學咧，或者我哋放風水擺一啲嘢咧，除非係化煞啊，或者啲好緊急嘅一啲事情要處理啦，咁否則咧，我通常咧同啲客人分析或者係提供嘅意見咧，就係話你放咗風水擺設之後咧，都唔係好覺眼嘅，係外人覺眼，事主就會知道發生咩事，呢個都幾重要嘅喎，係嘛？如果你擺一啲好神怪嘅或者係好現形嘅嘢咧，係你係好突出到嗰個風水物嗰個意象。而係話會偏向少少迷信，因為點解嗰時咧，嗰啲客人咧，又或者有啲同學啊咁樣，佢屋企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住嘛，係咪？佢有其他宗教人士或者父母嗰啲唔中意嗰啲擺設咧，係嘛？咁通常咧，我會指導或者係教啲客人咧，一係畫畫啦，一係就最好一樣嘢擺盆栽，因為擺盆栽咧個抗拒性係低啲，明唔明啊？